咁呢段片咧係關於書嘅380頁 exercise 15D2嘅第8題嘅。咁呢一條應該係呢一個課題裏邊最難嘅一條嚟㗎啦。咁難度嘅位置咧就主要喺個 C part 同個 E part 題嗰度。咁我哋先睇咗 A part 先啦。咁咧而家就大致係講有個遙控飛機，咁佢就只會向上下咁樣飛嘅啫，應該即係如無意外啦。如果佢真係咧唔係咁樣假設嘅話咧，佢亂飛嘅話咧，其實就應該完成唔到條數嘅。好啦，咁咧個飛機咧嗰個高度咧離地面嘅高度咧就係可以用呢個 function 去表示啦。T 就係代表緊嗰個時間啦，飛行時間。好啦，咁咧首先 A 就好簡單嘅啫，佢話5秒之後離地面幾多，咁純粹咧就係代翻個5落去個 T 嗰個位置啦。咁如果呢度識嘅咧，可以飛咗佢啦。咁留意翻咧個 T 咧，應該就係用咗個 radian 嘅，因為佢係冇喺個 side 嗰度咧。如果你撳機咧，應該呢個係 suppose 係一個 radian 嘅角度嚟嘅。咁所以撳機嘅時候就要小心啦，轉翻 radian 啦。咁呢度或者暫時我唔係好肯定要幾多個 decimal place，咁我抄住先。咁咧個 B 咧就係話佢而家個速度係啱啱離開地面嘅時候係幾多啦？咁啱啱離開地面，咁即係揾緊個 initial speed 啦。咁所以咧就塞翻嗱，不過要 D 咗先嚇，因為 D 咗佢咧，將我哋今次咧呢個 H 咧，你可以睇成係我哋平時嗰個 displacement 嗰個 function 啦，因為都係講緊嗰個高度離地面嘅高度，即係你可以當地面咧就係嗰個 displacement 係位移係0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揾 speed 或者揾 velocity，我哋都需要 D 咗佢先嘅。咁 D 完之後咧，就揾翻個 initial speed，所以就塞翻個 T 係0啦。咁呢度咧應該就靚嘅答案嚟嘅，因為 cosine 0咧就係1嚟嘅。咁所以個答案1.5啦。好啦，頭先就講啦，C 就係呢一題裏邊比較難嘅部分啦。佢問咧喺頭嗰10秒之內咧個飛機曾經轉過嘅方向。咁咧呢度咧，如果係唔知道轉方向到底係點樣做咧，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啦。咁其實轉方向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可以使成咧係個velocity 喺嗰一刻度等於0嗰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先係揾咗 velocity 個 function 啦。不過其實上面個 part 已經計咗噶啦。咁跟住 set 佢等於0，就揾翻個 t 到底係乜嘢。咁所以咧就 set 翻個velocity 嘅 function 係等於0先。好啦，咁咧咁 cosine 要解翻呢個 trigonometric equation 啦。咁 cosine 一個未知數係等於負0.5，咁我哋可能咧就睇翻 cosine 係負嘅咧，就係 quadrant 2同埋 quadrant 3啦。咁如果計cosine t 係等於1/2嘅話咧，咁其實個 t 咧就係60度嘅。咁所以其實呢隻角咧就60。咁所以旋轉角咧，如果用 degree 嚟講咧，就120同埋240。咁不過我哋要寫翻做radian 啦。咁所以咧120就對應係2 pi over 3，240就係4 pi over 3。咁呢度可能咧就略略咁樣去撳下機，大概個數值，因為我哋係需要揾頭嗰10秒啊。咁所以咧，因為三角嘅即係 trigonometric equation 咧，其實佢有無限個解噶嘛。咁視乎我哋要個 range 去到邊嘅啫。所以咧，除咗第一圈呢兩個答案之外咧，我哋可能就需要去到轉到第二圈，睇下個答案會唔會超出個範圍啦。好啦，咁咧即係話將我哋啱啱計嗰兩個答案咧，就分別再加2 pi啦，加2 pi即係8 pi over 3。4 pi over 3再加2 pi 咧，即係10 pi over 3。咁唔知仲有冇嘅？不過我哋 hold 住先，我哋撳下機，睇下呢一堆，尤其是最後一個會唔會大過10？因為我哋要揾嘅答案咧係需要係10以內嘅。咁撳一撳機咧，呢個值咧就其實已經超出咗噶啦，就係大概係10.47198啦。咁呢個咧尾二嗰個咧就係8.37758啦。咁所以我哋應該咧就淨係需要投呢3個啦。咁視乎答案要用乜嘢做，即係攞最後答案啦，要 in term of pi 定係 decimal place 都 OK 啦。咁如果 exact value 嘅，咁就最好就係答翻咧，就係 in term of pi 嘅。係啦，咁咧喺呢個時間度咧，架飛機就係轉咗 direction 嘅。好，D part 啦。
咁 D part 咧就係問翻the first time 嗰個飛機嘅 acceleration 係0.5，acceleration 即係 AT 啦，AT 即係將個 VT 嗰條式咧係再 D 佢啦。好，咁咧呢個0.5 D 完之後係0，呢度寫靚啲先嚇。咁 cosine D 完之後係負 sin 啦。好，跟住咧就而家就要將佢 set 翻等於 equation，因為佢話 acceleration 係0.5嘅時候揾翻對應嘅時間。好，咁咧就睇翻 sin 到底點樣去計呢個 equation 啦。sin 係負咧就係 quadrant 3同埋 quadrant 4嘅。如果淨係1/2嚟講咧，嗰隻輔助角係30度。咁所以咧旋轉角咧，咁就會係210度同埋330度。咁我哋答案係以radian作答啦。咁因為佢淨係需要答第一次 reach 到0.5啊，咁所以我哋淨係需要答210度嗰個 radian 嘅答案。咁就係咧，就係呢個210就係7 pi over 6啦，係啦，係嘛？係。好，跟住咧到去 E part 啦。嗱，E part 應該係最難嘅一部分嚟嘅。咁佢就話啦，架飛機咧就係揾個 distance travelled。嗱，如果佢係要計displacement 或者個 height 咧，就好簡單嘅啫，即係用搭翻 ht 嗰條式就 OK 嘅，用翻呢個。但係如果佢用 distance 嘅話，咁就難啲啦，因為架飛機其實咧，我哋可以睇成咧，因為佢曾經轉過方向啊嘛，佢上升咗。頭先咧，我哋計咗呢3個時間啦，係曾經轉過方向嘅。佢上升咗，去到 t 等於2 pi over 3嘅時候，轉過一次方向。唔知佢落咗幾多啦吓，咁是但啦，草圖先。咁咧去到 t 等於4 pi over 3嘅時候咧，再轉一個方向。咁呢度去到呢個 t 等於8 pi over 3嘅時候，又轉方向，唔知佢飛咗幾多，暫且 mark 住先啦。OK，咁我哋要揾佢係咪頭嗰5秒？頭嗰5秒啫，頭嗰5秒咧就嗱，我哋撳一撳機 t 等於4 pi over 3咧，個數值係我撳咗未咧？係啦，呢個撳咗噶啦，呢個都撳咗啊。咁啊，寫多次先，2 pi over 3，呢個計一計先，1.91322，撳晒機先吓。好啦，揾頭嗰5秒飛機個 total distance travelled，咁我哋計埋個 h5先。好啦，咁而家解釋呢啲數字點解係有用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計呢一段佢飛咗幾耐，飛咗幾多，咁就係呢一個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到呢段第二部分佢飛咗幾多，咁就呢一部分咧，其實我哋就要靠呢個 h 4 pi over 3嘅高度去計翻嘅。咁即係話其實呢一橛咧，呢一橛嗰個長度咧，就會係可以攞呢個高度總高度，即係總高度再減呢個高度，就會計到呢一個啦。咁所以藍色嗰部分咧，我可以 mark 住先嚇。呢個就係總高度2 pi over 3減 h 4 pi over 3。好啦，咁跟住咧4 pi over 3就4 pi over 3個時間咧，我要出先，睇下係咪細過5嘅。係啦，呢個4.180幾，咁仲細過5嘅。好，跟住到H5時間係5嗰陣，咧就大概喺呢一度。咁啊，呢個 t 等於5。咁呢個綠色部分，我哋又要計翻呢個 distance 係 travel 係幾多咯喎。咁呢個咧嘅計算就係可以攞 H5減翻 H4 pi over 3，係啦。好，所以 total distance travel 得。
好，三部分啦。首先第一部分就係 h 2 派 over 3，好，跟住加藍色部分 h 2派 over 3減 h 4派 over 3，呢個就係藍色部分。跟住再加綠色部分 h 5減 h 4派 over 3。好啦，咁我頭先咧已經撳咗機啦，咁我就唔重複抄翻啲數字啦。咁你再慢慢撳機咧，就應該如果佢可以攞小數做答案，好似係三個色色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最後撳到係2.29米嘅。咁你可以幫我 check check 啦。啊，唔係喎，2.91啊，2.91。咁你幫我 check check 啦。